Hello，大家好啊！大家見到大家樂係咪覺得好有親切感呢？相信大家樂呢個品牌連鎖大品牌係大家由細到大都會聽過，亦都一定會有食過。但係你對上一次食大家樂早餐又係幾時呢？我同蔡生通常行山之前都會食一個好豐富嘅早餐，而大家樂就喺正我屋企樓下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。我同蔡生同兩位朋友各自就嗌咗一個餐。俾完錢即刻揾位坐低先，最好一個俾錢一個揾位坐，因為真係好多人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大家見到我哋張台已經係有4個餐喺度啦，魚湯銀針粉嘅餐，咁入邊咧就會有炒麵啲，其實佢啲配搭都好多款可以揀嘅，即係你可以又揀炒麵啊，有糯米包。諸如此類啦，就睇大家中意啊。咁我哋就揀咗呢個魚湯銀針粉加呢個炒麵嘅銀針粉，佢入邊咧係非常之多料嘅。佢入邊係會有紹菜絲啦，又有肉絲啦、甘筍啦，跟住有啲粟米啦，同埋佢啲料係真係極多咯。我想話係超多，其實佢菜都真係好多，肉絲又有好多，同埋佢真係咧用魚湯熬製嘅，所以個湯底你大家都見到係奶白色嘅。而我自己同個蔡生咧就非常之中意咧，就係佢嘅魚柳啊，因為我哋都係中意食啲香口嘢啦。咁會有個呢個餐就係魚柳滑蛋有包，跟住蔡生呢個就係吉列豬扒滑蛋。咁埋我另外個 friend 啊，麥龍卡蜜糖雞扒有個餐包啦，跟住之後佢就配咗個番茄通粉。但我想話咧，佢個牛油係超勁。大家唔知中唔中意食菠蘿油咧？我就係中意食菠蘿油，好喜歡咧佢嗰個牛油咧係咁厚咁大嘅，但係佢係配餐包，嗱佢戒埋開俾你嘅，戒開咗俾你攝入去嘅，超正。我想話咧，大家樂係咪大家都由細到大都識佢噶啦？我諗冇人唔識大家樂噶啦。不過早餐大家會唔會都成日食嘅？我哋除咗喺行山之外咧，其實都好少食早餐嘅。係咯。但係通常咧，因為屋企樓下好多菜嘅，係啊，屋企樓下就通常都會食大家樂咯，方便啊。啲溶柴嘅，係嘛？足料嘅，係啊，因為每次嚟佢都係有咁多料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多料。哦，幾好食啊 ，OK 嘅。好。佢銀針粉咧就可以配炒麵嘅。點解你又唔加辣醬啊？因為個味已經夠咯。炒得都 OK 啊，夠乾。同埋個份量都夠。係啊 ，OK 嘅。配搭住個粉一個早餐 OK 啦。我覺得大家樂係抵食嘅，所以大家見到其實都係成個場咁大 full 嘅。我想食吉列豬啊，你可唔可以切啊？可唔可以唔切啊？可唔可以唔好唔切啊？又係展示我刀工嘅時候。係，唔該晒。吉列豬扒呢個，中意食香口嘢嘅人咧，相信吉列豬啦、吉列魚啦都係常會嗌嘅東西。怕熱氣嘅人咧，就可以好似佢咁，就嗌呢個煎雞扒。煎雞扒，人哋有名㗎。麥盧卡蜜糖煎雞扒。食個豬扒，好脆啊！如果大家好耐冇食大家樂，我可以揾翻你屋企附近嘅大家樂，我相信周圍都有嘅嚇，僅有一間係喺你左近。仲有吉列魚柳，魚柳，你又試下睇好唔好食，都係塔塔醬嚟啫。醬嘅嘢咧就大家一樣嘅啫，吉列豬又好，吉列魚又好，都係同一個醬啊。吉列魚，做咩你親晒？唔好意思啊。應該脆口，我聽到嗦嗦聲嘅。好脆啊，其實。係咯，我聽到脆口嘅。同埋佢好乾身啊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唔油噶，一啲油都冇啊，唔會油膩㗎。即係曲曲聲，係脆嘅。脆啊，唔油㗎。豬扒都係，豬扒都唔油啊。咁同埋佢個配料咧，你可以揀，譬如滑蛋啊、太陽蛋啊，有腸仔啊，有大葱餅一樣嘅。唔一定要食蛋嘅。我想偷食佢個雞扒，我哋偷食佢個雞扒。
好難得我哋影早餐俾大家睇嘅，通常都係食夜晚。咁耐都係第一次，哇！好 juicy 喎。係咯，亂嘅係嘛，亂嘅，亂嘅。你做乜偷食佢雞扒？我又偷食一嚿，你又偷食一嚿，咁佢食咩？唔使食，OK 嘅。咁啊，糖等我試下都甜嘅。好少食食雞扒，通常都係食煎炸嘢多。你仲要切人哋咁大嚿，咁人哋佢唔一定食啊嘛使食㗎啦，佢唔使食。好慘啊！juicy 喎個雞扒真係，蜜糖雞扒。咁我又試下先，好慘啊！佢冇嘢食。我想話咧，佢個雞扒真係估佢唔到喎，佢個皮係脆啊，同埋因為佢可能有啲蜜汁啊各樣咧，甜甜的幾好食我覺得。OK 啊，我都覺得又亂。下次可以叫雞扒，好好食，同埋佢真係好 juicy， 好軟腍個雞扒。試下個蛋啦。通常你會點食啊？我直接食喎。即係個嗱，我就唔係嘅。我見有啲人咧，好似我哋咁樣就可能分開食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個同事咧好中意咧將個蛋咧就擺喺個包上面一齊食㗎。係啊，就咁搬上去，可能慳時間我懷疑。大家唔慳時間就可以分開食啦。嗱，即係咁樣咯，一個蛋係啊，蛋多士咁樣食。OK 嘅都，係嘛感覺都幾得意嘅，呢個都好舊。個蛋香都 OK。因為佢個蛋咧係好滑嘅，都望到 juicy 嘅。佢唔係啲死實嗰啲蛋嚟㗎，佢都炒得幾好，其實質素唔差。不過佢抵讚咧就係所有嘅早餐咧，佢都係配搭自由㗎。大家都未必一定要同我哋一樣要滑蛋啊，係啦，記得佢可以有餐肉啦、腸仔，又可以配大葱餅等等都可以配嘅，係啦。蛋亦都可以係滑蛋啦，亦都可以係太陽蛋嘅。我最中意就係咁邪惡嘅厚牛油夾餐包，因為我食菠蘿包都係中意食菠蘿油㗎。就快過年啦，相信好快就會食團年飯。我都訂咗2次大家樂嘅盤菜，價錢唔貴，仲食得過添。年糕都有得買，但係年糕我就未試過啦。如果試過嘅朋友，不妨留言話俾我知，好唔好食啊？大家樂梗有一間喺你左近嘅，你真係有幾耐冇食過大家樂嘅早餐呢？睇完呢條片，你又會唔會去呢？大家不妨留言話我知啦。今集就介紹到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